喺開始之前咧，想咧問大家一個問題喎，唔知大家咧喺2026年嘅年頭有冇定咗一啲目標俾自己咧？好，可能係好多唔同㗎啦。你哋立咗啲咩目標俾自己啊？結婚啦！結婚啦！OK， 唔知點答啦，但係相信大家心入邊都有個答案嘅，應該或多或少都有定立一啲目標俾自己啦。咁依家時間嚟到呢一年嘅一半咯喎，唔知大家實現到點樣呢？其實有好多嘢我哋都好想爭取啦，好想做啦。咁到底我哋最想要嘅其實係乜嘢呢？我的心你當正向，耶穌今天必拯救，別懼怕只管靜待，我確信紅海必分開，你一次再一次顯出你奇妙的作為，我記得你的恩典，我選擇相信你的愛，我的心你當正向，耶穌今天必拯救，別懼怕只管靜待，我確信紅海必分開，你一次再一次顯出你奇妙的作為，我記得你的恩典，我選擇相信你的愛，從上手到年終，你眼望必看顧着我，你必按時降出如秋雨，在我的身上，把你的信實存在心內，把你的恩典繫在手上，從昨天、今天到未來不變改，呢啲必這對感都幫助我。但係當時間一個月一個月又過去，嚟到今日係5月嘅最後一日啦。2026年過咗一半，你會唔會喺行喺人群嘅裏面嘅時候，覺得好似身邊嘅人行得好快，但係自己卻好似連聽朝要起身嘅力量都冇呢？可能會開始懷疑緊自己，懷疑緊自己嘅價值，懷疑緊自己咁努力，到底係做緊啲乜嘢？
很多都不理解，何時青春會上十屆，還被嚇壞，逃出去愛一海界。常人只得一種疏解，還誰識分得開自解，只問一塊。明白到價值去被了解，意思不過隨無人理解，無比的學習被傳到偉大巨輪，就都不可生解。唔知大家會唔會喺夜晚嘅時候問好多問題，向自己去到發問，點解我做唔到？點解個個都做到，得我一個好似唔得咁？點解我成日都要咁辛苦？點解？好多點解？不如躺平算啦，瞓一覺，聽朝起身冇事嘅。人已活到這刻，情緒亦慣了，如若再遇到痛
係我哋都唔係我哋眼中所看為冇價值嘅嗰一種。可能我哋就好似喺夜晚入邊，好努力想發光俾人睇到嘅嗰粒星星。即使係好平凡，但係我哋都唔好去否定我哋自己喺度閃緊嘅呢一個事實。緊要啊，我哋可以慢慢嚟，因為我哋比我哋自己想像中嘅更加重要。
聲音同我哋講，我哋其實咩都唔需要做，因為我哋係佢嘅兒女。嗰一位就係我哋嘅天父爸爸，佢不斷用佢嘅聲音，用佢嘅所做嘅事話俾我哋聽，佢好愛我哋。我哋嘅價值就係因為我哋係佢嘅兒女，所以我哋值得被愛。佢從來都冇離開過我哋。所有一切，我的天
要記